信息咁信息嗰個先噶啦，即係預你哋查閱信息先噶啦。咁你基本上你撳左右鍵咧，你就會聽到唔同嘅嘢噶啦。4呢個係設置啦。通話中心呢個就係基本上就係個電話通話嘅記錄啊。你譬如 GPS 啊，有啲咩 miss call 啊，用量啊，miss call 啊呢類嘅嘢。呢個就係電話簿啦。咁跟住嗰個應該最多人想知噶啦。位置信息。咁我哋不如就試下睇呢個先啦。我見佢咧好似係點講咧，都有晒啲1、2、3、4咧。其實可唔可以就咁撳？係得嘅。數目字。譬如我就咁撳個1字，咁就已經入咗去咧。信息呢度啦。嗱，咁就第一個咩咧就係本機位置啦。係。跟住就有周邊查詢。嗱，不如逐個講下先啦。嗱，本機位置呢個，我譬如撳咗入去咧。我有2個選擇嘅，第一個就位置信息，譬如我試下撳呢個啦。嗱，呢度冇 GPS 收到嘅，但係呢，我就可以睇翻我最後嗰個大約咩位置。即係就算我哋而家入咗去室內收唔到衛星啦，佢都可以 check 得翻你最後見到衛星嘅時候喺邊度。係，但係因為佢揾唔到衛星呢，佢慢啲，等多一等。香港 ，sorry 啊，請輸入號碼值。香港特區巴育街大快活。巴育街西北方35米，香港特區巴育街與南昌街交叉路口的西北方112米，信號110幾米，時間2小時之前。咁啊，我嚟咗2個鐘內，即係2個鐘前嘅定位啦，呢個就係。即係佢就講一次俾你，就係喺香港係啊，巴育街咩位？佢其實講咗俾你聽，巴育街咩位置？咩位置嘅附近幾遠？然後就再講一個路口，即係譬如。我喺巴育街同埋呢個叫做大南西街中間交界嗰度南昌街嘅交界咁樣樣嘅。咁啊講埋附近鋪頭名。可以，如果有標誌嘅鋪頭，咪就可以知道啦。咁樣樣。係啦。好啦，咁呢個1嘅功能係2嗰個咧。位置信息。2路口信息。OK，呢個攞信息其實就係可能簡單啲，佢就淨話俾你聽，你而家大約喺嘅路口嘅位置啦。仲話俾你聽幾多個鐘頭之前嘅添，先嘅信息係咁方便你 send 個短信出去，人哋知道你咁啊係喺邊啊嘛。咁啊係。等下，因為冇 GPS 佢就見唔到天啊。巴育街與南昌街交叉路口嘅西北方112米。呢個就可以詳細啲喎。呢個簡單啲，因為呢個淨係話個路口俾你聽，就冇話個標誌俾你聽。咁樣嘅。2路口信息。就咧咩南春街幾多米咁樣樣。係啦。咁你大約可以知道究竟喺邊度咯。大約知喺咩位置。咁同埋你揾到個位置之後呢，譬如我想知道附近有啲乜嘢呢，咁去到第2個咩呢，就叫周邊查詢啦。選擇2公里。咁我可以選擇幾遠路嘅，譬如可以有1公里啦。選擇1公里。有冇幾多百米咁得唔得？冇，最少1公里。最少1公里。咁可能1公里入面。2公里啦，2公里啦，因為呢度冇乜地方。大廈小區。咁佢再幫你分咗類嘅，譬如大廈小區啦。我想譬如餐飲酒店啦。咁啊啲商業啦。旅遊娛樂啊，去咩玩啦？政府機關。咁可能政府機關啊。政府機關，譬如你想知可能有啲政府機關，你就通常都揾到有政府機關啲嘅，因為喺個地圖通常會有記錄嘅。咁譬如我想睇下大廈小區呢度附近有啲乜啦。1122米香港特區第8島長發工廈。咁佢就話咗俾你聽，你附近最近嘅位置有啲咩？佢講咩啊？頭先翻譯下。呢個唔知咩功效喎，我都聽唔到，因為快得滯我聽唔到。呢個我因為揀得快咗少少啲。大廈小區。但係最有用呢，可能對好多視像朋友可能佢最想了解就跟住呢個。一個咧就叫指南針引導，另外一個咧就叫做螞蟻模式。指南針引導係乜咧？就係譬如話我先喺一個地方度，譬如話我屋企樓下，咁我輸入咗屋企嘅地方大約喺邊度，咁我就記錄低之後咧，入咗嚟之後咧，我有2樣嘢，第一個就係指南針嘅列表，第二個咧就係新加個目的地，即係只要我新加咗個目的地之後咧。假設我而家我想去呢個目的地啦，咁我可能咧 OK， 我想去呢個叫邁亞美啦，去屯門啦，
咁我一撳，咁我引導開始嘅時候呢，咁我就會知道，咦，我呢個位置，佢話呢，而家目的地呢喺我嘅正西方21.8公里。咁有咩好處呢？就係如果我喺架小巴度翻緊屋企，或者坐架巴士度翻緊屋企呢，咁你差唔多知道去到可能要攞開少少先，如果咪聽唔到你講嘢。去到百零公里呢，咁你就可以撳鐘落車啊，或者同個司機啊，司機唔該下個路口又落咁，咁你就好你呢個就好方便。係喎，呢個都係好方法喎。呢個好方法，因為譬如你坐小巴，你冇報站系統噶嘛。係啊。咁你但係唔知幾時到嘅喎。你唔知幾時到嘅喎。係啊。即係除非有你喺屋企，你轉彎你知道大約，咦咁就係。如果一條大直路你就唔知。係啊，一條大直路好似譬如喺970X 啊，譬如呢啲就好多站都係直路，同埋都好密下嘅都。係啊，咁你就咁，但係呢個就好有用咯。因為一個站同一個站之中咧，講真點都有幾百米距離嘅。足夠你分別到，就算個衛星定位有講緊，你變咗你就唔會早落車或者遲落車，唔會早落車或者遲落車。係啦，有機會遲落車嘅，可能你就算遲咗咧，你都唔會遲得太過分。因為你自己有冇試過，即係譬如實地咧？因為譬如你搭雙層巴士嗰啲咧，我有試過，我呢幾個禮拜都喺度玩，呢2個禮拜攞住我都喺度不斷喺度玩緊。咁我都係坐雙層巴士，我特登仲有陣時坐喺樓梯得唔得啊？下面啱啱樓梯下面個位置，因為個窗同埋個司機位嗰度咧，你咪得一隻窗嘅。係啊係啊。我就特登想試下喺嗰個位得唔得？係得嘅。哦。咁我就話俾大家聽，大家呢隻都幾好噃。係用到嘅呢個方向，咁係呢個係好有用嘅。咁啊，呢個地圖咧話需唔需要話要？個地圖係免費嘅，免費嘅，即係話可以即買即用嘅咯，即買即用嘅。咁但係有冇係啦？係咪免費更新嘅？係免費更新嘅，呢個地圖係免費嘅。OK。好啦，咁第二嗰個猛嘅功能啦，我見到喺網上面可以免費，我唔知呢間公司會唔會1年後會收你錢。所以我反而最吸引就係呢一隻嘢就係包括中港嘅地圖啊。係。咁變咗，譬如話有啲人可能翻國內咧旅遊咧，咁其實都會幫到佢好多。翻國內旅遊更好。喂，其實咧呢個地圖咧，我之前都試過咧，佢就國內嗰個咧就詳細好多嘅喎。係嗰次我住喺即係某一間酒店啦，廣州。咁佢直頭話咧，你喺廣州市嘅乜乜路幾多號，最後嗰個位置就喺嗰度啦，咁樣樣。係咁呢度就係嗰個酒店嗰個門牌號碼嚟噶啦。係㗎。雖然佢唔知道間酒店叫咩名，咁但係佢已經講到咩係廣州市乜乜路幾多號咁樣，咁咪已經足夠啦。我譬如喺四川我玩過，咁啊，譬如去到啲比較偏遠嘅地方咧，佢哋認到嘅情況都好好嘅，同埋越空曠嘅地方佢認得越好。啊，當然啦，因為你見到嘅衛星越多嘅時候呢，準確度越高。譬如喺香港咧，我最多都認到5粒衛星啫，6粒已經好好噶啦。咁但係理論上你見到3粒佢就基本上可以定到位噶啦。好啊，咁啊仲有嗰個另一個功能係乜嘢？螞蟻模式，係螞蟻模式。咁啊，等撳入去先啦，撳入去先啊，去翻場面先。咁我一入我就撳1啦，咁啊好快就入咗嚟噶啦。咁我就撳4啦，menu 4啦。螞蟻模式啦。咁呢個係咩呢？入咗去之後呢，我就可以建一個目的地。假設啦，我哋由路德會中心翻去地鐵站。咁呢，我就沿路呢，我就可以一離開咗路德會啫，我就開始落標記啦。我新建一個目的地先。咁我就可以落一啲標記，譬如可以話，譬如2呢就係 OK， 就前行嘅標誌啦。咁如果6呢，就係右轉，4就係左轉。咁如果按譬如13啊79呢，就係譬如話1呢就好似係左前，即係左前斜角。係啦，咁你就譬如你沿住條有路徑落咗呢啲標誌之後。咁然後你就跟住呢個標誌行呢，咁我頭先都試過嘅，咁都 OK 嘅。有冇試過其實可以儲到幾多條路徑嘅呢？如果螞蟻模式就只係儲20條。哦，20條嘅螞蟻模式。螞蟻模式只係可以儲20條。哦，就唔係擺落呢張卡度嘅，係擺落你個電話度嘅。應該擺喺個電話度嘅。因為我儲咗之後，我發覺唔係喺個卡度嘅。哦，其實就將你行路嗰個方向啊，就記錄咗出嚟啊。係啦，咁然之後到你我呢度就直行啦，譬如行到呢度就轉左啦，咁樣。係啦，呢個都係佢一個好呢個我就發覺呢兩個就係
最有用嘅地方咯。反而睇唔到嘅人咧，就可能呢一個就會簡單啲喎。係喎，即係人帶你去一次之後，咁你就或者自己行一次，咁你就可以識晒條路點樣行，咁就方便好多。咁好啊，咁啊，仲另外咧，仲有就係你輸入法嗰度係點樣輸入嘅咧？佢係用呢個國內嘅拼音。國內嘅拼音，即係拼音國語，國語拼音。呢一隻之前支援呢個普通話點字嗰隻輸入得唔得㗎？其實大陸即係我意思係盲文，基本上佢哋都係用英文拼音㗎咯。都唔係用盲文嗰種。OK。咁樣。好啦，咁啊，仲有就係佢另外一個功能就係側邊有3個掣嘅喎。咁啊，介紹下點樣用法嚟呢個？側邊個3個掣其實犀利啊！呢個嗱，如果你揸住個電話熬嘅時候咧，你就聽下好似有啲點解有啲嘢可以搖下有聲咁嘅。嗰個就係呢個電話特別嘅一個地方嚟嘅。佢就愛嚟係當你搖佢震動嘅時候咧，就可以譬如話可以 send 一個短信出去咧，話俾人聽而家喺邊個位置。又或者係譬如我想做一個防盜，我黐喺度門邊，有人一開門，我就去 send 一個短信，咦，有人入侵咗我間屋企啦，咁就可以咁用嘅。咁都得㗎？係可以咁用。呢個係最佢好特別嘅，我嚟做防盜嘅功能。即係話一震咧就會可以即刻一震就發一個短信，發短信出去一個位置。做你個朋友都幾唔得閒喎。做個朋友，做你個愛人就可能好啲。咁就好啱嘅。咁啦，咁譬如左邊個3個鍵咧，就係佢可以個短信嗰個發去邊個電話係你自己可以指定嘅。你自己指定先嘅，即係我譬如佢叫一個叫主人號碼。譬如果係譬如喺個電話側邊嘅有3個鍵咧，最上一個就係叫主人1嘅號碼，中間嗰個咧就叫求救號碼，第3個就係主人2嘅電話號碼。咁你基本上咧，佢其實想俾啲老人家去用，譬如你撳一下主人嘅號碼，咁你就咁。如果你遇到震嘅時候咧，佢係 send 嘅 SMS 係主人1啊，主人2定主人3？主人1係啦。但係如果你求救嘅話咧，佢係主人1打唔通，就主人2咁樣嘅。即係話咧，如果撳求救嗰個掣咧，中間嗰掣咧就會先打主人1，就後打主人2。係啦。即係有2個主人啊。咁但係我又有一個問題想問咧，因為佢係靠震動去發短信噶嘛。咁你譬如搭車咧，你撳掣得㗎，你撳掣得㗎。咁但係搭車咁你就要取消咗呢個，你會取消咗呢個方法嘅。你唔會着嘅平時。因為呢個係其實佢set嚟就係俾人去做防盜用啫嘛。OK。咁基本上我諗盲人朋友唔會用到㗎啦。明白。同埋咧，譬如佢有特別功能就係點解佢震咧？就係假設我想去揾個 GPS 嘅地方嘅時候咧，我唔會長期開着佢噶嘛。我就會用搖嘅時候咧，佢就會觸發個 GPS 咧，去收一個去揾個 GPS 嘅位置。咁呢樣嘢就其實會令到你個電咧襟用好多嘅。但係我又想問咧，就譬如 iPhone。唔係 iPhone 係嗰啲，譬如 iPod 咧，譬如佢嗰個震動咧，可能要震幾下佢至會轉歌嘅。咁但係佢呢一個發短信咧，佢係咪熬一下就已經視乎你 set 嘅敏感度，佢有5個 level 咁樣嘅。即係如果你 set 最敏感嗰個咧，你可能細力搖佢咧就會已經發咗噶啦。OK。如果你 set 5嘅話咧，唔該你大力啲搖幾下，大力啲揈幾下，先至可以發到出嘅。